做咩啊，远离？Face ID 用唔到咩？用唔到啦！呢个真系要戴口罩之后，唉，好麻烦真系。诶，放心放心，我近排揾到一个新嘅方法可以帮到你。点啊？又系网上流传嗰啲啊？系啊，佢话咧将你个样影完张相，放住一比一，黐到啲口罩度咧，咁就可以用到 Face ID 噶啦。好，材料已经准备好晒啦。分别有戒刀、间尺、胶纸同口罩嘅，最重要梗系自己个样啦。我只要咁样度一度自己个样咧，会唔会遮到自己个样？即系遮唔遮到自己个嘴嘅？嗱，我 cut 咗自己个样出嚟啦。天下大我边块嘅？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要将呢一个样啦，黐落我哋个口罩外部嗰度啦。大家睇住呢条片嘅时候，可以不妨跟住一齐嚟做下，都几有趣。OK， 好。好，我哋。等等先。咩事？咁个口罩系拉唔开咯。系啊，佢唔拉开，用系纯粹防你咁样吸一吸嘅，就系话。啱唔啱位啊？我都黐完啦。啊。我都黐。而家我哋就试下，可以 set face ID 咧。我唔 work 啊 ，set 都 set 唔到啊。唔得嘅，试下得唔得？试下，到我试下啦，而家。喂，得喎。我未得啊，未得啊！好啦，而家开始啦，唔喐埋佢咁，我好真实啊 ！Yes， 哇，得咗啊！完成咗，系完成咗第二次而家。再嚟啊！喂，完成咗啦，完成咗啦 ！Yes， 哇！呢个咁，呢个咁甜啊！点啊？我准备好啦，大家睇，而家开始开机啦，开机啦，开机，嗯。得嘅，我嚟多次，我开到，开到啊！嗱，嚟多次，嚟多次，我呃你噶，哇，嗱，开到啦！哇！呢个实验系成功嘅。我哋试试下得唔得？试解机试下啲啊，解锁。仲要咧，你连戴都冇戴好咯。我已经解咗啦。我已經解咗鎖啦，佢一舉高已經解，仲快過頭先用彩色嘅，好神奇啊！成件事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我諗到個新嘅商機，幫人整人像口罩，哇！咁都成功，係咯，我試下攞起個舉高，我又解咗鎖啦。不過有一點想提醒大家，如果貼咗自己嘅樣喺口罩上面，有機會影響口罩嘅功能同埋效用。上述的方法只是一个网上流传，给大家作为一个参考，令大家在苦闷的生活当中可以获得一点轻松和欢乐。而为了健康或者卫生着想，当然戴上一个完完整整没有任何改装加工的口罩最为妥当，最为安全啦。咁总之，如果大家咧都尝试整咗个你自己嘅样嘅 mask 咧，可以喺留言度话俾我哋听，你都系成功，睇你成唔成功。